好得，第個讀書係點樣㗎？我細個嗰時你真係唔知啦，其實我都係一個花生友嚟㗎。佢唔打人。花生，小小鹹，我多歲，有塊咁一定要食佢。舊禮物我俾個花生，你管我多歲，流場都要賣。你等我講啲威水嘢俾你聽啦。其實嗰陣時我係一個茶壺王子嚟㗎，但係嗰陣時遇到你阿媽 Sherry 啦。嚇？人情要做戲，有真心假意情。從前如霧去，太多的不合理。無人能做到這一生都趣味，悲喜常換轉，有一些都有味。咁有向啦！哇！嗰陣時好多人追你媽咪啊！我仲記得我係靠一手打得叫我踢翻心心嘅嚟嘅。知我與你會愛得經典，越親越熱，然後你逼親切，我不怕我上你，與你打到火熱，就這般親熱，誰又需要面住？我知我與你會愛得光熱，而短時熱，誰嚟狗心瀝血？我不怕愛上你，愛到水深火熱，寒風的4月，情如一世多變。嗱，你嗰時咁。正把冰山劈開，無謂再應得心底愛。冰山劈開，正把冰山劈開，能讓你抒發心底愛。冰山劈開救災。哇！除咗呢隻舞之外，今次仲成大班兄弟撐到啊！我超榮去買麵，買咗10封麵。下次沖涼旁我耕田流湧去買麵，蜜丸失眠就揾 Cherry 傻啲冇晒電，老湯節儉用微時來闊別，買件帽去回頭鬧我，新衣咁計俾佢買麵。你以前就好啦，你睇我哋而家讀書當我成隻狗咁。哇！佢而家讀書唔辛苦啦，你出嚟做嘢仲辛苦啊！喺度 rap 住俾你聽啦。都係我特別為你寫嘅，可能你依家唔知我講緊咩嘢，但係到你大個攞翻隻歌去 CD 度放，你會知道我為你做咗乜嘢。細路哥細個仲細得幾多年，唔好俾你嘅童年淨係充滿考試、測驗，望下個天就冇天，去下海邊，因為到你大個就會忘記乜嘢係大自然。仲講聽完爭取時間，我幾多功課做都好閒，唔使喊。當你正式上班，先知道乜嘢嘅慘，原來做功課好簡單，做人好難。好怪你學校好似好煩，嗰幾個先生，因為冇一個先生係可以煩得你老闆。唔好介意嘅缺點只係小事，複學分就係玩緊迷你版嘅辦公室政治。好笑你同我爭，然之後進頭我
低過挫敗過，有力再去突破。歲月留人又係時候要唱